嗱，我今次嗰啲綠色咧，可以兩種，一種深啲嘅，一種深啲，一種淺啲嘅嚇。嗱咁啊，一種深啲，一種淺啲啊。嗱咁啊，寫起上嚟咧就比較好嚇。而家咧講講嗰啲作業啊，嗱，我想講一講先嚇。嗱，兩個同學嘅作業我講一講啊。嗱，呢隻雀咧，呢個尾巴呢度處理得唔好處理得唔好咁啊，另外咧呢個位置，嗱呢個尾呢個位置呢度加翻一筆啊，比較好啲嘅。而家頭部都仲算寫得好，咁咧呢啲翅膀啊闊咗少少，闊咗少少嚇。咁啊，阿 Quick 嗰啲咧，阿 Quick 嗰啲咧就呢個咩嘢？主要咧就係嗰個個翅膀，嗱呢個身咧太細，另外咧呢個尾咧你要跟翻呢個位置先得，呢度要大翻筆先嚇，個頭部又有啲多問題嚇。嗱咁呢個翅膀咧都仲係好嘅嚇，仲係算有龍淡變化。呢度咧依家2級翅膀呢度咧最好啊多翻一筆，呢度又多翻一筆咁啊比較好嚇。咁呢個就注意。嗱今日咧仲係講畫呢隻雀。即係同學們畫得仲係唔好畫得唔好。咁我今日咧畫一樖劍蘭配一隻雀睇一睇，然後再拆解下。咁另外咧，而家你有咩問題咧？你哋可以提出嚟嘅。而家一路上課有唔明嘅地方，可以即刻問好，我而家開始寫老師啊，你可唔可以講講條尾嗰度？你話中間嗰度係一陣間我畫雀夠時間我再拆。好，明唔明啊？嗱，咁我先寫一朵呢個呢個咩嘢先？劍蘭。嗱，劍蘭同呢個圈花係差唔多嘅，一樣係綠瓣。不過劍蘭咧個花蕊咧就三門三次，唔係三紅一次三紅一次。咁呢個咧就你睇下我個用筆嗱，寫花卉咧，嗰支筆大啲啲咁多大啲啲咁多比較好嗱，我用墨孔，費事搞咁多顏色嗱，用墨孔嗱，我調咗個墨孔喺度嗱。你首先咧嗱，你個筆肚淡嗱，呢個記住嗱，不厭其煩，每一堂課我都會講嗰個用色嘅。點解咧？我教咁多同學生嚟講咧，即係始終咧對嗰個用色咧仲係欠缺嗰個濃淡同埋個色嘅吻合度吻合得唔好嗱，好嗱淡嘅好，再嚟中嗱中好嗱，筆嘴再舔濃少少，係咪好啊？係咪三種顏色好嗱，睇下我點寫嘅嗱，一筆嗱，如果一筆唔得嘅咧，你兩筆嗱，兩筆好係咪啊？好，再添少少濃嘅嗱，記住有濃淡變化嗱，個凡係深色嘅時候一定係筆嘴嘅嗱，好到第二筆嗱，係咪嗱？呢一塊深啲，呢塊淺啲嗱，一樣有陰陽面，係咪係嘛？好靚好然後咧呢度咧嗱，唔使填色，如果你心中有數嘅咧，你唔使填嗱，一轉落去
嗰支筆一懟翻上去，一壓落嚟，好嗱，攞個筆套掃落嚟，嗱個筆套向下，咁啊呢度咪有淡啦，係咪？嗱呢度淡咧，你染嗰個咩嘢咧？染嗰個花心嘅時候咧，個黃色就過渡得好啦。嗱，而家係咪三種顏色都唔同啊？個水分係咪好夠啊？係嘛？好，而家咧再加啲水，好輕輕中墨中顏色啊！好啊，呢度嗱睇住我嗱一轉嗰支筆嗱一轉，舉翻上去，再掃翻落嚟，係咪啊？嗱呢個嗱有深淺嘅，嗱嗰支筆一側，然後再向翻個筆套掃翻落嚟，啱唔啱啊？好，咁然後咧再嚟，係嘛？好，呢度咧捲一捲，嗱係嘛？好嗱咁啊出嚟啦，係咪？好花柄嗱花柄嗱呢個你咁寫又得，嗱咁寫又得，咁寫又得，嗱我今日啊咁寫，係嘛？花柄啊好，然後水咁啊而家咧寫個花冧，嗱花冧咧又係淡，嗱個筆套淡，好中間密，嗱中間深顏色啲，嗱記住蘭花咧係左右嘅，左右生，嗱呢個咧你當佢喺左邊，而家你就要右邊，嗱呢個位置經營咧，嗱我寫花冧，好一出，然後嗰支筆一壓落嚟，好個筆套拖一拖，係咪有濃淡啊？嗱，係咪有漸進色啊？係咪啊？好，再添少少濃嘅，嗱，係咪？好，你仲可以嗱個冧，嗱，好，係咪？咁呢個冧出咗嚟啦。嗱，如果你覺得佢呢個唔夠淡嘅，你攞個筆套輕輕拖一拖佢，係嘛？咁咪有濃淡咯，係咪？好，再嚟個花冧，嗱左右，而家到左，嗱記住留翻個位置寫花托嚇嗱，好係咪啊？好，再嚟嗱嚇，咁啊1、2、3、4朵係咪？好染色嗱呢個技法你哋全部都學過㗎嚇，而家就翻炒嘅啫。嗱黃色啊，嗱點花心係點啊？嗱而家你一定咧要趁佢未乾嘅時候染係最好嘅，啊未乾之前，嗱趁佢濕好，嗱呢個嗱嗰啲筆一定要乾淨啊，啲黃色好嗱個筆套好多水分係咪？好啊淡濃嗱兩種色好添深啲嘅綠色嗱好嗱唔使攪勻支筆㗎。嗱，將你自己就你自己嗱呢個花心嗱，係咪一路有深淺過渡啊？嗱，係咪有深淺過渡啊？嗱，佢如果你呢度咧
淺嘅咧，嗰啲黃色有少少有少少過渡得到。如果係深嘅咧，就過渡唔到嘅。嗰個筆痕好緊要㗎。咁嗱，好啊。嗱，咁你又唔好做第樣住喎，趁佢濕嘅時候勾墨線。嗱，呢個勾墨線，趁佢濕嘅時候勾墨線係最好嘅。好，攞翻墨孔，嗱，攞翻深色啲嗱，嗰支筆咧，嗱，記住，嗱，呢度係咪中心點啊？中心點，好啦，呢條根咧出嘅要就翻嗰個位置，係咪？嗱，就翻個位置。好，嗱，呢度又係就翻個位置。嗱，你一覺得佢深咧，你就即刻呢個乜嘢？嗱，仲有教你個辦法。嗱，佢而家咪深色嘅，咁你唔使洗筆，跟手點嗰啲皺紋，係嘛？咪好舒服啊，係嘛？嗱，注意點呢啲咧，唔好太規律。好，嗱，咪有啲皺紋啦，係嘛？嗱，咁呢度咧適當淡啲㗎啦，你先掂咗濃啲，先至最尾掂呢度，咁咪淡啲咯。嗱，呢個好啊，上邊再淡啲。嗱，好啊，嗱，呢個勾線呢條線咧就翻個中心點。嗱，呢個又係就翻個中心點，係咪？好，嗱，係嘛？咁啊，全部都就翻晒。好，跟手點。嗱，一定咧趁佢未乾嘅時候點。嗱，呢啲少少地，係咪啊？嗱，咁啊出嚟啦，係咪？嗰個皺嘅，好，到呢度花冧嘅。嗱，中間呢條線，好，好，嗱，呢度有皺皺地，點翻啲皺點。要含冧嘅時候咧，佢係好多皺摺嘅，係咪？好，嗱，呢個亦都係。好，嗱，係嘛，寫咗啦。好啊，然後咧，攞白粉寫條線。嗱，呢條線咧，一定要趁佢未乾，趁佢未乾。嗱，呢條線咧唔好寫得太過死實，有少少滲化有少少滲化。嗱，睇住，最緊要注意個濃淡若隱若現，緊緊見到就得㗎啦。唔好太過乾得滯，就變咗咧冇生氣。嗱，首先你寫中間咧呢一支先。嗱，中間係嘛？好舒服。好，到呢度係咪？好，到呢度。嗱，到呢度，嗱，呢個位置係咪？嗱，係咪好舒服啊？咁啊，好舒服嘅。好，然後呢度少少就得啦，唔使咁深色。嗱，少少得啦。
係咪？緊緊見到。好，然後呢邊咧，嗱呢個咧增加白，呢個咧淡啲咁多，就重筆一啲，好似流光咁樣。嗱呢度咧幼啲，嗱呢啲幼啲，嗱係咪個質感即刻出嚟啊？高光係咪？嗱呢個咧寫花冧一定要有個濃淡變化。嗱係咪有少少高光？係咪好舒服啊？好嗱，咁啊出晒嚟啦，係咪？嗱，呢個上下開嘅，呢個一路個次序，通常呢啲花係由上邊一路開嘅。好，而家我咧趁而家寫埋個花鬚先，寫開白粉。嗱三條啊，三條啊，好，呢一支紅嘅嗱，黐啊！呢條唔係紅啊，呢個授粉嘅，通常我哋嗱呢條係黐嘅。好嗱，咁啊出咗嚟啦，係咪？好，咁呢個好啊。嗱，而家就寫框，寫框係點寫嘅嚇？嗱，啲水分係咪好足啊？係咪啊？夠水分。好嗱，寫畫一定要夠水分。好，綠色嗱，今次嘅綠色咧要淡啲。啊，呢度滲咗嚇，冇條框淡啲咁多。好嗱，有濃淡變化。好，豬標嗱，豬標大紅，有少少柱孔、白孔啊嚇。好，寫條框嗱，呢個好緊要嘅個寫法嗱，首先出咗嚟先，係嘛？嗱，注意係咪你我啊？即係左右啊？係嘛？好，而家咁樣咧，好嗱，個筆肚淡濃啲嘅綠色，豬標大紅，有少少墨孔，寫個花托嗱，睇住啊，係咪嗰個顏色好明顯出嚟啊？好，再嚟點，好到呢度嗱，注意個花點呢啲咧，唔好寫盲佢嗱，係嘛？出嚟啦，好，再嚟嗱，最好係一邊闊一邊窄嚇，嗱呢邊窄，好呢邊闊啲，係咪？嗱，係咪？好，再嚟點嗱，呢度呢邊闊，呢邊窄，係咪？嗱，咁呢個咧個花托同個主框係咪有區別啊？好，未開嘅啊，係咪？嗱咁啊，好舒服。
好啊，然後寫葉嗱，咁我啲今日咧，因為就個位置三角形有配隻雀，所以呢就歸邊。好，濃嘅綠色，濃嘅綠色可以再加一少少花青落去，再深色啲咁多。好嗱，比較深嘅，或者你加少少淡墨都得嘅。好嗱，好嗱，睇住劍蘭咧嗰個葉係比較硬嘅，同嗰個圈花唔同啊嚇。圈花嘅葉咧同嗰個咩嘢啊？同嗰個蘭花差唔多嘅。好嗱嚇，好繼續嗱，呢度短啲嗱，甚至呢度咧可以係咪嗱？咁啊劍蘭嘅葉係咪嗱？劍蘭嘅葉就係咁樣啦。好，跟手掃一 cc 嗱，掃呢一 cc 咧，根據舊生嚟講咧，好多都唔掌握嘅。你就係攞一支比較凸嘅筆，啲墨乾啲，嗰支筆一定要乾，啲墨唔好太濃。嗱，嗰支筆叉叉地嚇嗱，好試一試嗱。老師，你未落筆之前，可唔可以俾我睇下個筆頭啊？你叉開佢。哦，其實嗱，叉開佢嗱，係啦，好試一試嗱，好係咪比較乾啊？好嗱，呢個咧一定唔好太濕嗱，好靚啦，係咪？咁啊，呢啲可以數一數個花托嗱啊，好嗱，係咪嗱？咁啊出咗嚟啦。好，個花蕊係點嘅咧？嗱，花蕊咧，你用黃色嗱，深啲嘅黃色，你可以加少少白粉，加白粉，洗乾淨先嚇。嗱，個筆套白粉，好黃色調傑啲嘅嗱，調傑啲，好似寫呢個咩嘢講啊？好，然後填一啲珠標嗱，一筆老師啊，係咪好似圈花咁一樣咁大粒㗎嗰個佢個花？係嗱，呢個咧一陣間我仲要講一講嘅嗱，出咗嚟啦啊，出咗嚟，好
嗰個黐嗰個咧，用石綠啊，嗱點一點啊，用石綠啊，用石綠好。嗱呢度咧，我一陣間講呢個花蕊同呢個穿花嗰啲唔同嘅。哦，寫法有少少。嗱，呢度我加翻深啲咁啫。嗱，我一陣間咧會再講嘅。好，寫埋隻雀先。嗱，我或者揾張廢紙講俾你聽。嗱，三紅一黐嚇，好。嗱，呢個花蕊嘅咧，佢係咁嘅，明唔明？圈花就喺中間嘅，佢就係由邊出由邊出，歸邊。嗱咁樣嘅，明唔明？如果你圈花嘅咧，中間嘅，明唔明啊？明白。明白啊？啊，咁啊明白。嗱呢個阿菊菊知唔知啊？呢度百合又係咁樣，朱頂蘭又係咁樣。嗱呢個知道。嗱呢度咧個頭大啲咁多噶，咁一路咁收噶。嗱劍蘭就係咁樣啦，明啦。好。咁啊嗱呢張畫咧，嗱該寫嘅頁啊寫咗啦。咁而家咧寫雀。唔需要寫老葉係嘛？睇情況。咁點樣決定幾時落老葉？而家唔需要。點解咧？要配雀啊。暫時唔使。好，而家寫雀。嗱，實質寫得好麻雀，其他雀啊問題唔大嘅。而家我一樣係照寫麻雀。好，呢啲色拎開先。時間個鏡頭係咁上下，所以咧個位置嗱一樣寫飛雀嚇。嗱，注意我寫個雀身係點樣寫嘅嚇。洗乾淨支筆，朱標，拎佢朱標嚟。睇到嘛？嗱，呢度好多墨㗎。嗱，呢啲喺淡墨嗰度。嗱，首先，嗱個筆肚係咪有水啊？好。嗱呢個咧唔好太稀。好，再輕輕舔一舔。嗱，調一調，調到佢好。嗱，你哋唔冇把握嘅時候咧，你攞張紙嘛。嗱，而家呢個色唔夠好。嗱，差唔多啦，係咪？嗱，比較鮮啊，呢個牙混濁一啲，係嘛？好。嗱，首先第一筆係咪啊？
好，寫個雀身。嗱，個雀翼係咪？嗱，有少少弧線，明唔明？有少少弧線。好，再嚟呢邊，嗱又有少少弧線，係嘛？嗱，係咪好似隻蝙蝠咁啊？好，嗱呢度咧，你哋啊成日疏忽呢度。好，嗱你用嗰個筆肚加翻去，係嘛？嗱咪出嚟啦。老師啊，咁樣而家咧嗰個夠長啦。咁嗰個二翅旁嗰度咧，嗰個圈咪會唔會留白？冇，一陣間你係見到啊！你睇我寫就一陣間就知。嗱，本身係咪有一隻已經有個形狀喺度啊？係嘛？翅膀嘅形狀。好，嗱，然後咧，嗱我今日咧唔係用純墨啊，嗱，有少少花青正話調嗰啲赭墨，嗱，好調一調佢，係咪？好，我為咗方便起見，整一啲墨喺度嚇。嗱，我今日都未個刀墨，我未拎出嚟。嗱，我都用墨硯㗎嚇。好，嗱，首先調少少墨喺度係最穩陣啦，喺度係嘛？擠啲釘墨。點解咧？你舔落去嗰隻墨硯嗰度咧，個深淺唔知啊，咁就比較好啲。好，嗱，有珠標係嘛？嗱，個珠標咧一定要夠赭墨啊！嗱，調一調佢，好淡，嗱濃少少，好。嗱，首先一燉落去，啊，燉落去，係咪？好，嗱呢度加翻條弧線，增加個質。嗱呢個係咪成日用嘅技法㗎？係咪？啊，嗱，好啊，呢度一陣間先搞佢，或者你嗱呢度咧，你寫呢個二次嘅呢度咧，你一定咧索一索佢，嗱，話俾你聽，嗱索一索佢，咁啊冇咁濃嘅。好，係咪嘅色好接近啊？係嘛？嗱，好，再嚟上邊，好啊，嗱嗰支筆個角度斜斜地，嗱阿Quick Quick呢度睇住嚇，好，頓一頓，好，嗱嗰支筆打扁，回翻風，好，加翻條線喺度，增加個質感，係好，嗱呢度索一索佢，嗱，係嘛？個老師，我睇唔到。唔係淨係我 freezer，你都 freezer。睇唔到啊，停咗 freeze 咗。係咪 internet 嘅問題咧？